有嘅專長真係好神奇。你仲有冇新嘅遊戲啊？有你啊，攞過幾款出嚟俾你啦，咁快又玩厭？哆啦 A 夢，唔該你啦，係最後一次啊！你講過要算數噶。宇宙戰爭遊戲套裝，哇！呢套好貴噶，玩嗰陣要小心啲啊！好有型啊！坐上嗰架戰機度，將呢度嘅幾隻敵機全部擊落佢。真係坐得上去噶？你將隻腳放喺上面。咁樣？犀利啊！好似真嘢一樣啊！至於操控嘅方法咧，睇下就知道啦。哎呀，操控得好差。好快熟習噶啦。好，既然係咁，呢邊都開着佢啦。哈哈，嚇我一跳喎！遊戲開始啦，用激光將敵機擊落啦。好，睇住你啦！哇！哎呀，搞錯啊，大雄！你咁水皮噶？唔得閒講呢啲住啊！敵機速度好快。唔想有危險，避開好啲。射中咗啊！喺後面。好嘢！呢個遊戲玩幾多次都唔會厭啊！咁嘅？有隻咁樣嘅太空船㗎嘛？哇！好熱啊！好熱啊！攻擊我！咩事咁嘈啊？搞錯啊！個遊戲我分期付款仲未供完噶，竟然用球棒嚟打，真係離譜啊！你又知唔知頭先我差啲嚴重受傷啊？冇可能噶。哎呀，睇真啲，套裝裏面冇咁嘅太空船噶。裏面有嘢跌出嚟啊！好似喺度講緊嘢咁喎。試下用翻譯高聽下佢講咩？你哋喺危急關頭救咗我，好多謝你哋。即刻入正題，首先睇下呢樣嘢。哇！係靜香？你哋好啊，我係莉莉帕多星嘅亞利奧卡娜公主。係咁嘅，我而家俾壞人阿間比特捉住咗啊！如果你願意嚟救我，就太好啦。謹此。好可愛啊！唔係好似要向人求救咁喎，係咪真噶？係真噶，我係亞利公主嘅家臣，我個名叫做 ROBO。因為阿間比達走嚟進攻莉莉帕多星，所以我就同亞利公主一齊逃去宇宙，但係嚟到地球附近俾佢捉住。我僥倖自己一個走甩咗，然後喺沙漠緊急着陸。之後我經歷咗漫長嘅旅途，為咗將公主嘅事通知我哋嘅同伴。有時就算俾巨大嘅野獸襲擊，我都一直不停咁向前行，但係最後俾阿間比特嘅手下發現，跟住就俾佢捉住咗。不過喺我被打去佢哋嘅基地途中，太空船行錯咗路，入咗呢間屋，仲被擊落咗添。簡直好似科幻電影啊！我哋即刻去救亞利公主啦！大雄講係咁講啫，但係要去宇宙難度好高噶，而且你啲暑期功課完全未做過噶，係咪？係喎，唔好意思啊，你可唔可以去搵其他人啊？阿間比達喺地球建立咗一個基地。冇錯，就係為咗要征服地球。即係地球成為佢嘅攻擊目標。咁就唔好做暑期功課住啦。大雄，一齊去打棒球咯！因為唔夠人，俾你參加啦。地球而家面臨危機啊！我仲邊有心情去打咩棒球啊？首先要搵翻你嗰隻太空船啊！去 RO 緊急着陸嘅沙漠。哎呀，咩話？佢講嘅沙漠原來係公園嘅沙池啊！搵唔搵到啊？搵到嘅話我會講啦。嗰度！嘿！哇！停啊！停啊！
唔好踢啊！佢唔係波嚟噶。哎呀！追啊！執翻啦！頭先佢拒絕我哋打棒球，但係而家就走嚟呢度打波，話冇心情打棒球。你個衰人！要快啲諗下點解決啊！利用時間簿還原翻去故障之前啦。跟住縮形隧道，通過呢條隧道就可以變細噶啦。好，睇晒你嘅科技，真係睇唔出。好啦，入去啦！哇，好有型啊！真嘅太空船，引擎啟動，開始上升，前路無阻，全速前進。好啊好啊！話時話敵方嘅基地喺邊啊？我俾佢哋捉住嗰陣聽過。係南極定係亞馬遜啊？又啲話係飛過咗。吓？呢度係胖虎屋企。喺呢度嘅天花板上面。我有功課要做，都係翻嚟先啊！唔得，要去救咗公主先。翻去啊！唔得，翻去！唔得！冷靜啲啊！胖虎佢而家應該出咗去打棒球噶嘛？哦，係喎。上安全嘅由後門入去啦。喺呢啲咁嘅地方，係咪真係會有阿間比特嘅基地啊？睇嚟可以由嗰度上去。點會咁啊？犀利啊！喺天花板上面建造咗個大要塞啊！四圍都有大炮，守衛好森嚴啊！離開太空船潛入去會比較好啲。喂，我哋真係要入去裏面啊！頭先係你話要去救人㗎喎。好啦，行啦。等陣啦。喂，我話係如果咋吓？如果俾佢哋發現我哋嘅，到時就一定會玩完。相信我哋都唔會有得離開。我都係翻去做功課啫。大雄啊！而家先嚟縮沙。喂，喺嗰邊嘅係咩人啊？冇希望啦。有老師啊！快到睇唔到嘅攻擊，好犀利！哆啦 A 夢先生果然好厲害。有啦！我諗到個好主意啊！咩啊？辛苦晒。係邊個嚟㗎？今次變裝好順利啊！你就要當係俾我哋捉到啊！大雄幾聰明喎，咁都諗到。但係我哋點樣搵公主啊？吓，原來你冇諗過噶。喂，你哋兩個，呢個機械人咩事啊？係亞莉公主嘅手下。我哋捉咗佢翻嚟。乜話？做得好啊！就等我押佢入監牢啦。跟我嚟。佢想將功勞據為己有啊？點算啊？快啲嚟啦！呢邊嚟到好深入嘅位置啦。係啊！喺度啊！哆啦 A 夢係公主啊！細聲啲，細聲舉高上手。我都覺得奇怪噶啦，你哋兩個肯定都係公主嘅人嚟啦。咁樣有啲乜嘢問題咧？好犀利啊！你哋過獎啦。哆啦 A 夢攞穿牆圈出嚟啦！好，知道。公主，亞莉公主。係啊，原來係你啊，RO。仲有呢兩位係邊個啊？我係哆啦 A 夢，我係嚟救你噶。我係大雄，你冇事就太好啦。呢兩位年輕人真係好勇敢啊！哆啦 A 夢係哆啦 A 夢，太雄係大雄。為咗表揚你哋嘅勇敢，頒個勳章俾你哋。
你啲嘢遲啲先講，而家要逃走先。今日仲用黑色嘅斗篷，睇落佢又真係冇乜品味嘅。但係佢以為自己係好有型呢。點算啊？周圍都係敵人，大出口就喺對面啦。係咪俾佢哋發現咗啊？有人嚟緊，匿埋。發生咩事咧？佢哋咁匆忙嘅？佢哋咁急要飛去邊度咧？唔通係又開始向地球發動總攻擊？總之而家係個好機會啊！行啦！目標物體並冇異常，全體迅速執行任務。差少少啫！發生咩事啊？係阿間比達啊！阿間比達！感覺到奇怪嘅氣息，於是追上嚟睇下，原來真係咁。我唔會俾你哋帶走公主。哆啦 A 夢，月神劍電光丸，上啦！阿間比達，佢嘅劍術真係好出色啊！睇唔出佢咁犀利。唔好講住啦，快啲走啦！大雄，快啲啊，過嚟呢邊啊！唔好講呢樣住啦！大雄啊！同你對戰都幾有趣，但係到此為止啦。大雄，係唔係地震啊？啲老鼠真係嘈得好緊要啊！多利，冇好嘢，起飛啦！各位，請用力扶穩。窗門打開咗，已經成功逃離。可惡啊！激嬲我阿間比達大人以為會冇事。啲老鼠有時候一啲聲都冇嘅，到底匿埋咗喺邊度咧？要叫爸爸諗下辦法先得啦。哎呀，又係咁，每次開飯都係咁嘅，上面一定係有一大紮老鼠啊！整蠢材喺重要關頭竟然走咗去食飯，即刻去將雅麗公主捉翻嚟啊！總動員出擊！係。佢哋已經追到嚟啦！今次有大量嘅士兵。而家點做好啊？放心交俾我啦，等我操縱。乜你識操縱嘅咩？啲咁嘅敵人多多我都可以擊落啊！當玩遊戲。上啦！仲有5架。
我嘅超級技術勁呢？喂喂，咁樣冇可能睇到啦。咁嘅咩嚟㗎？弊啦，大件事啦，係阿間比達嘅母艦啊！逃走啦！飛快啲啊！推進力提升唔到。引擎過熱啦！頭先操縱得太激烈，要俾引擎休息一段時間。邊度有時間啊？再咁落去嘅話，我哋會走唔甩㗎。最弊係我哋而家下墜緊啊！入去洞穴啦！等陣，RO 仲未出嚟啊！公主俾佢哋捉到，我哋就前功盡廢噶啦！嚟啦，快啲！手籃太大，入唔得去啊！派步行坦克出擊，跑入去最入面啦！係最新式嘅機械人軍備啊！大雄，攞護身斗篷避開攻擊先，然後用倒地殺手，令佢停步之後，我就用空氣炮嚟收拾佢啦！係機會，發射！發射！佢而家好嬲啊！斗篷啦，係喎！我哋公主佢喺呢度啊！冇用噶，佢完全聽唔到啊！快啲，要盡快去出口啊！佢咪一直咁逃走啊！嚟啦，快啲上嚟啦！多謝你啊 ，RO！真係好彩！你哋唔好開心得太早啊！雅莉公主，你同啲手下打算點做啊？武器已經冇彈藥，太空船嘅燃料亦都就快耗盡。唔通到此為止？而家開始先至係真正嘅考驗啊 ，RO！我哋今次一定要以堅強嘅心奮起抵抗敵人。但係我真係唔知應該點向你哋兩位道歉。今次係我連累咗你哋啊！你唔好咁講啦，你係我哋嘅同伴啊嘛。冇錯啊，所以我哋無論點都要幫公主同 RO 噶。哇！係牽引激光，逃走唔到噶。我哋俾佢不斷吸緊埋去。捉住佢哋之後，全部帶晒嚟我嘅辦公室。係。竟然不斷咁留我面，我要好好咁報答你哋。哦，頭先嗰啲係咩聲？有不明飛行物體以高速接近我哋啊！咩話？地球嘅導彈真係好出色啊！終於完啦，今次應該真係完啦啩？似乎係啦。應該喺呢度附近噶，我傳咗彈明明係打咗佢落嚟噶。胖虎，呢邊啊！我搵到啦！將手母艦擊落嘅人原來係胖虎啊！吓，頭先嘅導彈係嗰個人發射嘅。究竟係咩嚟噶？係咪玩具呢？似乎做得好精細，一定好貴噶啦！喂，咁啊，煮嚟之前，快啲走啦！喂，點得噶？等一陣啦，全靠你守護咗宇宙嘅和平啊！咁有貢獻，我一定要頒一個勳章俾你。
完咗先至覺得呢場宇宙戰爭嘅規模其實係好細嘅。